哋大家睇到嚇一支新嘅隊伍，咁佢哋冇任何精神壓力係咪啦？咁啊搏一搏，單車都變摩托。咁起碼新嘅隊伍咧冇思想壓力。咁我哋睇到咧，所謂長江後浪推前浪，一代更比一代強。舞獅接班人在成長嚇。咁佢哋不斷咧就係創新。好。咁呢頭綠色嘅城獅啊，咁我哋有啲人都叫點樣啊？趙子龍啊，周條龍。嗱，係咪可以後生可畏啊嘛？懷住一種搏一搏嘅心態係咪啦？搏搏幾大幾大，燒賣燒賣，老虎都魚蝦蟹。你隻腳有啲痕啊，拗痕啊，話下你啊眨眼唔抵得啊！所以我哋知道舞獅咧個形神，要靠舞獅嗰種人嗰種思想靈魂。其實佢想乜嘢做乜嘢啦。通過舞嘅時候咧，將嗰種氣勢同埋佢嗰種感覺咧係表露出嚟嘅。哪怕一個舉手投足揈腳啊踏腳，嗱佢有一種好似好悠閒咁嘅，唔使急，淡淡定有錢剩。攞充電寶俾我，攞充電寶。嗱，幾好玩啊！你有冇睇到打鼓打得兩個嚟哼嘅，第一個人係哼嘅，兩個人哼嘢咁哼出嚟。好啦，到咗高峰嘅時候啦。充電寶呢個嘅，吸先，吸嗰陣。嗱，我哋知道今日華光誕咧，咁嚟醒獅去拜過咧，真係上一身咁啊！威武霸氣，領四方，華光普照3000屆。
位朋友記得點讚關注。